你好啊，換 Sir 醒醒你，又係隔咗2個禮拜之後要做嘅嘢啦。咁有樣好重要嘢就係咧，因為其實之前2個禮拜臨暫停之前咧，有啲學生有反應咧，係俾我覺得其實佢好着緊新卷3裡面嗰80% 嘅綜合能力嘅。咁而其實有啲嘢可以同大家提下㗎，咁所以咧，我隔咗2個禮拜之後，稍為休息少少咧，我都已經開始想同你講翻一樣嘢㗎啦。咁其實就係咧，你見到黑板嗰度寫咗啦，2015年嗰個考試報告嗰度咧，喺綜合嗰部分咧，考評局係好少有地咧引用咗其中一個考生一句説話，呢個其實引用完佢嗰個總結嗰句説話之後咧，攞嚟評佢㗎。咁就話佢成個綜合，尤其喺嗰部分咧係做到宏觀與微觀並重，情理亦都兼備㗎。咁其實好明顯啦，要引用佢嗰部分嚟到去讚佢，咁你可想而知，其實呢樣嘢亦都係絕大部分我哋啲考生係做唔到，而佢係做得好好嘅地方嚟嘅。咁我依家就講翻其實佢做咗啲乜啦。咁你有興趣就揾翻2015年嗰個，主要就係唔同嘅虛擬身份，然後就係考慮攞筆錢嚟對起教學術大樓嚟對發展學術，幫間學校，定係幫學校去發展啲體藝上嘅嘢啦，起個大樓。咁之後其實佢可能做完啲整合拓展見解論證之後，喺個總結嗰度，通常都係顯示下你嗰個語境邏輯啊，即係例如啲尊卑啊，好希望你可以審慎考慮我個意見啊，同埋我個意見我係覺得我係選擇一個最好嘅比例啦。咁其實嗰個學生做得好，好到考評局要引用佢嗰個總結嘅咧，就係其實佢係講咗話，一嚟我自己對體藝嗰部分係有興趣，但係唔係因為我愛好，所以我做呢個咁嘅建議書，呢個建議㗎。其實主要係因為我都覺得呢個建議對於學校嘅發展啦，同埋學生嘅全人嘅教育係有更加大嘅幫助，所以佢先揀㗎。咁其實好嘅地方就係正如個評論嗰度係佢係在情，亦都在理地去作呢個建議書。咁而其實好老實，就算作為老師教咗咁耐綜合，我都唔係好敢放啲感情喺綜合嗰部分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佢裡面好多都係啲幾理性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呢度都話俾你知啦，其實喺個引言同埋喺個總結嗰部分度，其實你係完全可以將感情同你嘅理性咧適當地去兩樣用出嚟嘅。咁而呢樣嘢絕對係值得加分同埋升咗等嘅嘢嚟嘅。咁而最重要係咧，我好偶然地啦喺間學校代課代3日咧，我係遇過，應該我冇搞錯係教徒有本教綜合嘅練習，而嗰本練習有題目、有埋答案、有埋嘢，而佢後面係有一個地方係教過啲學生去做一樣嘢，呢啲係真係英雄所見略同。咁正如我之前話齋啦，唔好學壞師，啲好嘅嘢你其實可以喺好多地方揾或者聽翻嚟，或者自己諗翻嚟，但係你一定要有，你唔好指意個天會送俾你咯。好啦。